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嘅的士駕駛報告。咁今日係1月18號星期日啦，而今日呢亦都係渣打馬拉松嘅日子，所以喺好多地方都有封路啦。例如喺左手邊你會見到3號幹線係封咗路嘅，所以我又唔行得啦。嗱，有啲觀眾就問我：喂，點解咁耐冇出的士駕駛報告啊？成2個星期係咪我以後唔再揸的士啊？唔係嘅，其實上星期日我都想揸的士嘅，只不過我揸開嗰架車呢就要去整車啦，咁所以呢，我就上星期開唔到車啦。咁而我揸開嘅呢一架車呢，之前都有同大家提及過，其實佢已經行咗130萬公里噶啦，咁所以呢架都係一架比較老啲嘅車嚟嘅，咁有啲毛病都係合理不過嘅，咁就係咯。咁佢要整車，而個打理人又安排唔到一架替代嘅車俾我，所以我就唯有休息一下咯。好啦，咁而家呢，嚟到佐敦道嘅呢一個位置，突然間有客上車啦，就由佐敦道上車去大角咀角祥街。頭先一上車嘅時候呢，個客就問我可唔可以喺佐敦道呢度掉頭啊？我話唔得喎，我都未見過人喺佐敦道度掉到頭嘅，同埋今日係渣打馬拉松啦，好多警察啦，點會掉到頭呢？咁所以呢，我就話咁其實我應該可以兜到出去嘅，因為佢去嘅地方呢，應該就可以避開嗰啲封路嘅情況嘅。係啦，咁我哋呢就經翻海雲道，就上翻呢個天橋，去翻連翔道，然後呢就去到前邊嘅迴旋處啊，之後我哋呢就會轉入去深旺道啊。咁然後呢，我哋再右轉左轉，咁就可以去到角祥街噶啦。咁所以今日呢一個客人嘅行程呢，其實正常就應該唔太受塞車影響嘅。只不過就係佢本身佢同我講話佢想搭巴士嘅，不過佢等嗰架巴士好似等咗好耐都未到咁樣。係啦，咁可能因為封路嘅影響啦。不過1年1次咁啊，大家就唯有忍耐一下啦。好啦，咁而家呢就繼續揾客啦。我見到好似好多的士呢都有客喎嚇，咁我而家就冇嘅，咁我試下再揾一下啦。嗱，其實即係你雙面印嚟嘅一個渣打馬拉松對的士司機嚟講，即係可能會影響到你會成日塞車啊、封咗路啊，搞到你行唔到咁樣啦。但另一方面應該都會多咗客嘅，因為即係有啲客人可能本身搭開巴士嘅，咁架巴士嚟唔到啊，封咗路，或者係即係因為封路而要行遠咗，咁對的士司機都係有得益嘅。咁好啦，頭先呢就喺彌敦道呢一度呢，就上到客呢，就係去呢個長青村嘅。咁呢一個行程呢，都係受到封路嘅影響啦，我都諗緊點樣去行嘅。好啦，咁首先我可能轉翻出去呢個亞皆老街先啦。不過呢，去到前面亦都係有封路嘅措施啊。呢度只可以轉右或者轉左啊。咁我就轉咗右先啦。然之後我再諗諗點樣去行啊。好，喺呢一個位嘅話，我啊諗住經翻大角咀嗰邊，之後呢就上翻頭先連翔道嗰個位咯嚇。好啦，咁我諗住呢就喺港灣豪庭對開呢，能夠有位呢就掉翻頭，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出翻去，就去翻公路嗰邊啦。好啦，咁應該 OK 噶啦。而家呢度轉咗深旺道，轉右上翻迴旋處啊，落翻去呢一個連翔道，咁樣去青衣呢，就應該暢通無阻噶啦。咁所以今日嘅行程嘅行法呢，係比較特別少少啦。咁如果大家即係揸的士嘅話呢，就千祈唔好跟我今日嘅行法啊。今日呢，就絕大部分嘅行程都需要少少有改路嘅措施啊嚇。好啦，其實呢，就呢個渣打馬拉松呢，就封咗呢個西九龍公路，即係3號幹線係往港島方向嘅啫嚇，去翻新界方向呢，就係冇影響嘅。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差唔多嚟到長青村噶啦。咁個客人嘅位置呢，就係呢一度掉翻頭之後呢，再轉左入去。好啦，喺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
我哋就繼續去揾客啦。咁我諗不外乎呢都係衝翻出去，即係啲旺嘅區域啦，油尖旺地區啊。咁嗱呢度呢，左手邊呢係有一個橋呢，就上去3號幹線，但係就封咗，唔行得嘅。好啦，我哋咁唯有行翻啲傳統啲嘅路線啦。咁我哋而家呢，就行翻呢一個葵涌道啦，然之後我諗住再加麗橋啦，咁去到旺角嗰邊啦，係啦。咁而今日呢，而家清晨時間啦，所以呢，暫時呢段路呢都係多車，未至於塞車啦。但係去到晏晝嘅時間，呢一段路呢就會相當之塞車，因為將3號幹線嘅車呢都引晒嚟呢一條路啊。咁造成嚴重嘅擠塞啦。好啦，咁而家呢，就我哋繼續去試下去揾下先啦，喺呢啲位置。好，我兜啊兜，兜啊兜，呢啲位我覺得都未必有客。不過而家呢，又開始好似多咗啲冇客嘅的士啦，咁再睇睇啦嚇。好，我決定轉翻出去彌敦道。咁冇客嘅話呢，就靠左行，呢個就係定律嚟嘅。好啦，見到旺角中心的士站呢都係要排隊，咁我都係貫徹一貫嘅唔排隊原則啊嚇。好啦，呢度轉翻出嚟之後呢，你見到紅燈，然之後轉咗個盞燈係冇着嘅，不過個警察就叫我行，咁我就照行啦。好啦，咁然後呢。我就喺彌敦道呢一度呢，就上咗一個街客去港珠澳大橋嘅，係啦，咁就都叫好彩嘅。咁呢支旗應該都係即係除咗頭段受到塞車影響之外呢，咁之後都唔係好受塞車影響。我唔知點解成日講咗做塞車，應該講做封路啦。不過其實封路都伴隨住有塞車嘅情況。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今次就試下用另一個方法，其實我都係想去翻深旺道嗰個位嘅，咁但係發覺頭先嗰個行法係咪有啲棘呢？咁啊試下另一個方法咯，係啦，今次試下咁樣轉入嚟詩歌舞街，然之後呢度轉左，然之後轉右，咁樣行好似係通啲喎嚇，定係可能咁啱順燈啦嚇，所以今次咁樣行好似快好多啊，不過呢啲真係改路，呢啲冇計啊！你 Google Map 都未必準啊，其實咁所以都係靠自己摸索。好，咁而家呢，就上到嚟呢一個3號幹線青葵公路嘅呢一個位置，咁之後呢，我哋入去港珠澳大橋方向呢，應該就冇受到封路影響，但係咁一陣出返嚟呢，就應該有少少影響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喺長青隧道啦，然後呢喺隧道嘅靠右手邊啦，咁就會見到係有一堆人喺度跑緊步嘅嚇，呢度位見唔見到？係啦，咁就個封路措施一路去到青馬大橋嘅橋口位嘅。咁一陣，不過我見到就應該唔會塞車嘅，暫時見到啲交通都暢通啦。咁通常呢，趁住入機場啊，或者入港珠澳大橋呢啲位呢，比較長途啲嘅位置呢，我都會講下一啲近況 update 啊，或者有冇 plan 咗去旅行定點樣啦。咁我應該係2月頭會去旅行嘅，到時候有可能會 skip 走咗一集嘅的士駕駛報告。咁所以當我就諗緊係咪應該要再喺一啲日子可能開多1-2日咁樣彌補翻大家，即係其實我就係以的士駕駛報告呢個節目起家嘅，咁但係時移世易，其實呢個節目都有啲人睇，但就未必係最多人睇嘅節目啦。但係我都係會想做，亦都覺得應該要做嘅。咁我係唔會離棄呢個節目嘅嚇。好啦，咁我而家呢就嚟咗呢個港珠澳大橋啦，喺度落客，落完客之後呢就離開。咁基本上都係出返去市區㗎啦。好，咁我哋而家呢就首先就去返九龍嘅方向先啦。係啦，原則上我應該唔會貿然暫停呢一個嘅節目嘅，只不過大家可能會發覺，
即係我以前係拍一個星期2集，而家一個星期1集啦，就係因為自己都會有陣時有少少職業倦怠咧，即係揸得太多咧，就開始都會覺得攰啊。咁所以而家就變咗一個星期1集咧，我覺得自己係會即係呢件事會有可持續性多啲啦，係啦。好，咁即係始終揸的士其實都係一個點樣講呢？係一個幾消耗精神啦嘅一個活動啦。同時間你需要提早休息啦，然之後揸完一間之後你又要去瞓好耐啦，其實都消耗時間嘅。好啦，咁而家呢，落咗嚟呢個青馬大橋嘅下通道喎，今日呢，就因為有渣打馬拉松啦，所以就開放咗呢個下通道啊。平時就唔太多機會可以行，咁梗係行一行佢啦。好啦，咁而家呢，所有青馬大橋出嚟嘅車，全部都係要行呢一邊過去啊，因為有封路嘅措施啊。好啦，我記得有一年嘅渣打馬拉松呢，我係喺機場嗰邊呢係接客出咗去市區啦。咁當時候呢，哇喺嗰個頭先嘅相關位置係勁塞車啦，即係青馬大橋嗰個位啊，同埋未入青馬大橋之前啊，即係行緊北大嶼山公路已經勁塞車。不過頭先呢，因為清晨時分啦，咁所以就冇乜影響嘅。好啦，咁而家呢，已經嚟到葵涌貨櫃碼頭對出嘅呢一段葵涌道啦。呢一個時候，接到個客呢，就喺呢個美孚嘅蘭秀道啊。咁喺呢度轉左啦，然之後再轉入嚟。好啦，由美孚嘅蘭秀道去大坑嘅蓮花宮啊。好，我哋呢個路線都相當之簡單啦，就係行走呢一個嘅麗橋啦，同埋加士居道天橋，然之後轉入去紅隧咁樣咯嚇。咁唔知今日會唔會有個交通擠塞嘅情況呢？睇呢個鐘數嚇。咁因為而家呢，其實係封咗西隧去港島嘅方向啦，返九龍冇影響嘅，但西隧去港島係封咗嘅，所以應該要行西隧嘅車呢都嚟咗行紅隧啊，所以一大清早呢一個位都開始塞車啦。嗱，正常呢喺星期日啦，朝頭早嚟講呢，呢一個位係絕對唔應該塞車嘅，咁但係因為而家兩條隧道變咗得一條隧道啦，咁即係喺西九龍呢邊嘅車都集中去咗紅隧啦，咁所以呢就造成一個塞車嘅情況。不過呢一個塞車嘅情況呢，也算是輕微啦，即係唔算太嚴重嘅。好啦，咁然後我就喺呢一個位 cut 到最左手邊，然後呢就轉翻上嚟紅隧。好啦，咁入紅隧又反而都幾暢通嘅，不過係叫做比平時又真係多車咗少少嘅嚇。好啦，咁大坑蓮花宮咁一陣喺港島呢邊又會唔會受到一個封路措施嘅影響呢？都係會嘅，都會受到影響嘅。呢個行程都會嘅喎。本身我以為冇受影響，原來都會啦。你見到左手邊上東朗嗰啲勁多車呢喺度塞住咗啦，然後你見唔見到好多跑手咁樣跑翻去維園啦？咁呢個位我係要改路去行駛咯，就要轉翻入嚟百德新街啦，然之後呢先可以喺前面上橋去翻大坑嗰邊嘅嚇。係啦，咁不過呢個都算係一個小改路啦，都對我哋呢個行程呢就唔算太大影響嘅。好啦，落翻嚟大坑呢一邊蓮花宮啊，係啦，呢一個位啊，嚟到呢度落客，落完客之後呢，再接到下一個客噶啦，就喺呢一度啊，浣紗街。咁我哋呢就喺前邊嘅位置呢，就等一等客先啦，然後呢一度呢就上客啦。浣紗街就去筲箕灣道，咁呢一個呢，就全個行程基本上都受到封路措施嘅影響啦。本身呢一個行程我哋就應該會行東區走廊咁樣去筲箕灣，但係由於有一個嚴重嘅塞車同埋改路事件啦，所以今次嘅行程呢係行得比較慢啲啦，同埋亦都要行走呢條比較慢嘅道路啦，要行電車路啊嚇。好啦，咁而家呢就開始就塞車嘅情況就出現啦，因為本身呢啲路呢就唔 suppose 有咁多車會入嚟嘅，咁但係而家所有車呢都要轉晒入嚟啊。
好啦，咁係咯，行下電車路先啦。咁應該就不過我哋即係呢啲車呢，係的士啊、私家車呢啲呢，係唔能夠咁樣行晒全段電車路嘅。咁我諗去到過埋呢個位啦嚇，就我哋要轉翻入去嘅啦，因為佢有啲禁區牌啦，寫住前往此區例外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呢，就轉翻入嚟渣華道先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就沿住呢一個渣華道去行駛。喂，幾順燈喎！基本上全程都順燈，嚟到呢度停一停燈啊嚇。好啦，咁然後我哋呢就繼續咁樣去直行呢一段嘅英皇道啦。好啦，咁平時就真係絕對唔會咁樣去行啦，係一年一次嘅渣打馬拉松，我哋先會咁樣行走，基本上係全段嘅電車路咁滯啦。好啦，以我所知呢，應該去到西灣河個位呢，又會遇上塞車噶啦。如果係即係呢啲咁嘅渣打馬拉松，年年都會喺呢個位呢都有啲塞車噶啦，係啦。咁呢一度我哋又等多下咯，然之後又過得噶啦。好，繼續行，繼續行。咁因為呢，係咯。即係而家東區走廊封咗啦，所有車咧都行咗電車路啦。有啲係好似回到40幾年前未有東區走廊嘅時候啦。我之前有睇過啲航空圖啦，即係40幾年前未有東區走廊嘅時候，喺朝頭早嗰啲繁忙時間呢，基本上成條嘅英皇道都係車啊，全部密質質嘅，一路塞到去即係筲箕灣嘅喎，嗰個車龍嚇，非常之癲啊！咁但係而家當然就唔會有咁嘅情況啦。好啦，咁而家呢，終於喺筲箕灣道落完客啦，一個漫長嘅行程啊嚇。好啦，咁到底邊度會有客呢？我再兜一兜先啦。好啦，筲箕灣我睇嗰個需求啊，暫時好似唔太大喎。我有諗過呢，好唔好泊低架車去食個早餐，所以見到頭先我都有嘗試下揾下咪標位，但冇咪標位啊。所以呢，最後突然間又接到客喎，接到個客喺邊呢？就喺筲箕灣道啦，筲箕灣中心嘅嗰個位嘅。嗱，呢一個位呢，又係勁多車喎，突然間其實本身呢一段路係唔應該咁多車啦，不過因為上邊即係東區走廊就封咗，所以啲車呢就落晒嚟呢一度啊。所以導致到呢度呢，又係勁多車行啦，而見到有啲巴士路線都要改路啦，而巴士公司亦都喺啲燈柱啊或者啲柱位貼咗啲相關改路嘅提示俾啲巴士司機去睇嘅嚇。不過我今日呢，都見到有車行錯路嘅喎，咁其實頭先喺紅隧啊，就經過紅隧嘅時候呢，就見到有一架271巴士，一架296D 嘅巴士，佢哋唔 suppose 喺紅隧口度出現，佢諗佢哋應該係因為改路而轉錯咗入咗嚟咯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喺呢一個位都係要兜一兜路啊，因為有個封路嘅措施啊。頭先嗰段路呢，就唔能夠直行啊，而呢一個位呢，最右邊嘅線呢係封咗啊，所以又唔能夠行最右邊嘅線。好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呢個行程呢，就係筲箕灣中心去牛頭角花園大廈，再翻嚟筲箕灣中心，所以要行呢一個嘅即係東隧啦。其實去東隧呢，就係冇受影響嘅，你見到啦，左右兩邊嘅東區走廊都封咗，但對於我哋去東隧嘅車仍然係能夠行駛嘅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進入咗呢個東隧啦，去花園大廈。相對上呢，喺東九龍呢一邊呢，就冇受到封路嘅影響嘅。但可惜我就唔能夠喺東九龍呢一邊去逗留啦，因為我呢個行程係一個來回嘅行程啦。去完花園大廈之後呢，又要翻去港島，翻去頭先筲箕灣嘅嗰個位置。好啦，咁啊花園大廈其實呢就喺呢一個牛頭角道啦，咁所以呢，頭先呢就經翻迴旋處呢，就上翻嚟呢一個牛頭角道上邊去行駛，咁就會比較好啲。好啦，咁然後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右轉，就入到嚟花園大廈啦。然後呢，喺度落完一個客之後呢，就掉翻頭，然後回程翻返去筲箕灣啊。
咁其實呢個回程嘅行程都有輕微啦，受到個封路措施嘅影響啦。本身係可以再行多一小段嘅東區走廊嘅，咁但係而家呢，就焗住要喺西灣河嗰度出啦。好啦，首先你見到啦，呢個東隧呢，佢已經係封咗一半嘅行車線啦，慢線嘅行車線呢係唔俾行嘅，焗住一定要行快線啦。咁啊，因為驚啲車一陣就唔小心轉咗上去嗰啲跑緊步嘅地方啦嚇。好啦，咁然後呢，我哋得一個出口嘅啫，就係西灣河同埋康山嘅呢一個出口就可以出嘅，其餘嘅出口都唔用得。好啦。嚟到呢一個位呢，我哋就係一路咁樣直去，然之後呢，再喺前邊就右轉出返去筲箕灣道嘅。好啦，然後呢，就係跟返頭先差唔多嘅行法咯嚇，呢度轉返左，然後呢，就一路咁樣直去就可以去返頭先我哋呢個行程嘅起步點啊！好，咁而家呢，我哋就喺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就繼續去揾客啦。咁如果冇客嘅話，我原本就諗住趁呢個塞車啊、封路，橫掂都係啦，即係可能都未必做到太多行程，或者可能都有啲塞車影響之下呢，諗住去停低喺咪標位就食個早餐先啦。但呢，一停完咪標位呢，就已經接到個客喎。咁而家呢，就去接客先啦。好啦，咁又去返筲箕灣市區啲嘅地方啦。我哋就喺前面呢，就轉返入去東大街啦。然後當我一轉入東大街嘅時候呢，個客就取消咗喎。咁都冇所謂嘅，咁咪又繼續睇下有冇咪標位咯，拍低食個早餐咯。咁即係咯。而家就又冇咪標位喎，咁咪再兜下咯。咁呢啲天意嚟嘅嚇，係啦。你點知俾人取消咗之後，會唔會再接到更多嘅客呢？咁所以就冇乜所謂嘅，我就覺得。好啦，咁又去翻頭先嗰個咪標場算咯。好啦，咁我哋呢就嚟翻呢一個咪標場，不過呢個滿晒，咁再試下下一個呢一個呢，有位啦。好啦，喺呢一度呢，泊好架車，我再等多陣之後呢，突然間又接到客喎，就喺呢個柴灣道。咁而家過去啦，其實好快啫。嗱，呢段嘅去柴灣嘅東區走廊就反而係冇封到嘅嚇，可以行得嘅。然後嚟到呢一個位，咁喺度呢就上客啦。咁呢一個客呢，本身呢就係由柴灣道呢係諗住去金鐘嘅，不過最後呢，佢原來唔知今日有渣打馬拉松嘅封路啦。其實我發覺都唔係好多客知，不過都有啲客會提早都知道噶啦。咁就呢一個客人可能唔知啦，所以呢就佢唔知咁塞車嚇，所以最後呢，其實佢係中途落車嘅，筲箕灣道就中途落咗啦，因為呢一段路我諗咁樣去金鐘嘅話，30分鐘就走唔甩。係啊，因為你見到啦，勁多車行啦，淨係呢一段路已經平時係絕對唔會多車到嚟呢一個位啊。係啦，但係今日呢就係咁樣嘅情況，同時間呢，每次放燈呢都係喐得一兩架車咁樣。咁我覺得好大原因咧，係因為前邊明明今日咧已經係渣打馬拉松噶啦，周圍封晒路噶啦，呢條筲箕灣道咧都仲有啲死車咧係泊喺度嘅喎。即係你見唔見到？不過都佢係落貨，咁我上算都可以體諒佢啦。但真係都幾阻路下嘅，其實嚇。等同你係將即係所有嘅車，即係所有要向西邊行嘅車都逼喺一條行車線入邊咯。咁所以唔知啦，不過人哋上落貨都冇計。好啦，咁然之後呢，頭先喺耀興道呢一個位呢，就上到個街客去太古城嘅。咁呢個行程呢，我就事先有客人同意之下呢，我就話其實你咁樣呢，可能上一上
耀東嗰邊咧會好啲嘅，因為頭先下邊咧係好塞車，咁佢又同意咗之後，咁啊行咗上去耀東嗰邊，然之後先咁樣落翻嚟太古城啦，咁啊遠咗少少嘅啫，不過就可以避開咗個塞車嘅情況啦。好啦，嚟到呢一度落完客之後呢，太古城的士站人等車啊，喺星期日呢就好少會出現咁嘅情況啦。今日呢，其實我覺得呢，雖然有呢個渣打馬拉松啦、封路啊、即係塞車咁樣啦，但係某程度上可能對的士嚟講呢，如果你走下位啊，或者你咁啱好彩嘅話呢，可能都係好事嚟嘅，因為今日呢係全時段啊，全個馬拉松時段都係多客嘅，周圍都有客嘅嚇。好啦，咁呢一段嘅英皇道亦都係一個塞車啊、多車嘅情況啦。咁但係呢一段呢都尚算通順嘅，但去到後段呢，就係會比較再棘啲啦。咁以我所知咧，係可以有啲方法咧避開呢一個嘅塞車嘅。太古城去中央圖書館嚟講，咁我會即係我有同個客人，因為個客人又同我講話，佢都唔知咁塞車，所以佢諗如果佢早知就早啲出門或者點樣，佢哋都時間都有少少趕咁樣，但係佢又唔想搭地鐵啦，咁樣喺度同我傾下偈咁樣啦。最後我就提議咗，不如試下咁樣啦，七姊妹道我哋咧就上翻去呢個天后廟道咁樣去行。咁樣呢，你天后廟道一落嚟就已經係中央圖書館，就避開晒成段英皇道嘅塞車啦。咁佢又同意咗喎，咁樣又行遠多少少嘅，但係可以避開到塞車啦。咁亦都可能減少咗嗰個等候時間啊，因為等候時間其實都會照樣收錢噶嘛，的士係啦。你睇下咁樣落翻嚟呢，我自己覺得好似都呢個走位都算係唔錯啩。你睇下咁樣直接落到嚟就係中央圖書館咯，避開晒頭先嗰啲嘅車流。咁我諗個客人都滿意啩，對我咁樣改法嚇。好啦，然後呢，我哋就喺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就繼續揾客啦。好，咁而家呢，我哋就嚟到禮頓道之後呢，我就再接到下一個客啊，就喺大坑嘅春暉道啊。咁而家呢，我哋就經翻呢一個樂活道呢，就上翻山先啦。好。咁我哋呢一路咁樣直上，然後呢，我見到喺呢個樂活道呢，好多嘅屋苑啲保安都企咗出嚟嘅，佢應該就係呢，即係有啲客人，即係佢哋有啲住客啊，即係想 call 的士啦，就叫啲保安出嚟入手，叫啲的士入去啦。不過我諗呢一日呢，都比較少呢啲的士供應嘅，因為好多都可能喺塞車當中咧，好多喺封路當中啦，或者好多可能根本就唔願去港島啦嚇，因為港島咧係確實嗰個封路措施好似比較多啲嘅，尤其是封咗成個港島嘅一個大動物啦，就係呢一個東區走廊啊。咁封咗東區走廊真係令到個塞車情況非常之嚴重嚇。咁即係咯，即係我就話回到40幾年前冇東區走廊之前，咁真係幾辛苦下當時候。但係當時候啲人都係咁樣生活嚇。當時冇東區走廊嘅時候，我又諗緊會唔會即係可能你住喺九龍啦，你搭船過去返工咁樣。仲快過你住港島去返工嘅嚇，譬如你住東區嘅，可能真係成個鐘都未去到你喺中環嘅 office。有啲住九龍嘅佐敦嘅咁樣，去碼頭搭船咁樣過到去港島快過你，可能真係有咁嘅情況咯嚇。係啦，咁而家有咗東區走廊，就真係體驗咗有東區走廊嘅美好啊！好啦，另一方面啦，因為有個封路嘅措施啦，所以你見到勁多車入咗嚟禮頓道呢一度啦。咁我哋呢盞燈呢，好耐都轉唔到入去啊！我哋呢個大坑春暉道去利園嘅行程行咗勁耐啊！不過呢，你見到我呢個字幕位呢度咧寫住咧，其實係去完利園再去利園嘅。點解呢？因為本身咧其實係去完利園之後咧，個客人有下一個目的地嘅，但係最後發覺漏咗啲嘢啦，所以咧又翻返去利園咁樣。好啦，咁而家咧就
喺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我哋就其實本身呢，就應該係要過海嘅，就去九龍嗰邊嘅，咁所以呢，我就係咁樣諗住轉右啦，去禮頓道，然之後呢，再利用馬會掉頭大法啊，咁今日呢，係灣仔北嗰邊都有封路嘅，所以唔可以用灣仔北嗰邊呢去轉入去紅隧嘅，應該呢，就可以用馬會掉頭大法呢，就可以去到紅隧。係啦，咁就一路行呢一個嘅黃泥涌道咁樣啦，然後呢，就嚟到呢個位掉頭嘅時候呢，個客先同我講話，漏咗啲嘢喺利園，咁啊翻返去利園。好啦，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又要翻返去再塞過啦，又係塞呢一個嘅禮頓道啊。頭先就見到啲車喺度塞住晒啦，咁而家呢，我自己就要繼續呢，同啲群車一齊喺度塞啦。冇計，哎呀，我哋呢就塞下先啦。但呢，好彩地呢一個行程其實係有加成嘅，咁樣喺度塞咗7個字啊，塞咗呢個行程係行咗35分鐘啊，春輝道去利園，然之後再翻去利園嘅呢一個行程。咁但係最後個車費呢，其實都有145蚊嘅喎，咁所以都算係唔錯嘅，我覺得35分鐘嘅145蚊，咁我覺得合理嘅嚇。好啦，喺度落完客之後呢，再上個客利園去干諾道中，再去第一街。咁呢個行程完全唔受到封路嘅影響喎，因為呢個呢係避開晒喎，咁啱可以，所以呢都係一個唔錯嘅行程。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喺呢一個位呢，就右轉出返去禮頓道啦，然後呢，我哋再一路咁樣直去啦，睇返對面線嘅禮頓道依然 keep 住一直咁塞車啦。咁呢個封路措施一直應該會去到2點到3點左右啦。咁所以呢一日真係啦，如果係要出行嘅話，其實就應該要搭地鐵會比較好啲啦。搭巴士真係或者搭的士真係仲慢過搭地鐵啦。除非你個位係地鐵到唔到啦，咁就冇計啦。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上咗嚟呢個天橋，然之後就再轉返落去告士打道，然後我哋呢就再一路沿住告士打道咁樣直去啦，干諾道中。咁我哋呢喺呢一個位吸返去左手邊嘅行車線，然後呢，我哋再喺前邊呢一個位呢，就俾乘客落車，然後我哋再上返橋，上返呢一個林士街天橋啦，干諾道西上面嘅天橋，然後再喺第一個嘅路口就落返去，我哋下一個嘅終點站啊，就係呢一個第一街啊嚇。好啦，我哋首先呢就轉返入去東邊街，然之後東邊街直上呢一個位，右轉第一街，最後車費其實係81蚊嘅啫。不過客人呢就話100蚊唔使找，咁我都多謝呢一個客人啦。係啦，一個都幾快完成嘅行程啊！你以今日嚟講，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就再接到下一個客呢，就喺呢一個皇后大道西啊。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落返去先啦。我哋呢喺呢一個路口呢，就左轉，然之後呢就會進入咗呢一個皇后大道西噶啦。然後呢，我哋就再一路咁樣直去。咁喺下一段嘅皇后大道西，我哋側邊停低。呢個時候呢，就接到個客，就喺皇后大道西去青衣站嘅。咁呢一個行程應該都唔會受到封路嘅影響嘅，因為即係西隧返去九龍方向係行得嘅，係淨係去港島方向唔行得嘅啫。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進入咗西隧，然後呢出返嚟就行走呢個西九龍公路3號幹線啦。見到對面都係人頭湧湧啦，好多人喺度喺呢一個西九龍公路3號幹線上面咧跑緊步啦。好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再喺前邊就靠返最左手邊嘅行車線嘅，係要係啦。好，咁然後呢，我哋跟返呢個青衣機場快線嘅牌啦，咁樣去行，咁啊經返前面嘅
德士古道迴旋處呢，我哋就會轉上去青衣北橋啦，然之後青衣北橋直落呢，就係青衣站啦，所以呢個行程又係好爽好快就完成到嘅行程啦，又唔受塞車唔受封路嘅影響。喺度落完客之後呢，就喺側邊呢度停一停低啦。咁停一停低之後呢，就已經再接到下一個客啦。咁而家呢，就去下一個客人嘅位置先啦。下一個客人嘅位置呢，就喺青衣嘅海悅花園啊，其實都喺呢一度附近嘅啫。係啦，不過下一個行程呢，就好受封路同埋塞車嘅影響啦。好啦，咁我哋呢喺呢一度上客就由青衣嘅海悅花園去尖沙咀嘅堪富利士道，本身呢個行程就應該行走3號幹線，即係西九龍公路咁樣去行走就係最快啦。但係今日係封咗路啦，所以就冇得行啦。咁焗住要行麗橋啦。但係唔單止我要咁樣改行啦，其實人人都要咁樣改行嘅。每一架去尖沙咀嘅車要咁樣行，每一架去港島嘅車都係會咁樣行。咁所以造成咗今日嘅情況呢，就係會係好塞車啦。而家仲未塞住嘅，一陣去到麗橋呢，大家就會知㗎啦。好啦，咁而家你哋 cut 到嚟呢一個位，然後呢，你發唔發覺已經係個車流係好慢啊？好啦，咁然後呢，我哋 cut 翻去右手邊嘅行車線，之後呢，嚟到呢一個位，個車速咧就已經係變咗勁慢啦。其實呢，我本身係冇預計到會咁塞嘅。咁如果係咁塞嘅話呢，其實可以提早同客人溝通，問佢不如行貨櫃碼頭嗰邊，再轉落去連翔道，咁樣可能會快啲。但係呢，就我本身係冇遇到咁塞啦，所以呢就冇咁樣做啦。咁因為如果你自己貿然改行貨櫃碼頭嗰邊呢，個客人一定係心諗咩事㗎咁樣。咁但係本身個客人都應該係睇到呢，佢係封咗路嘅嚇。同埋行貨櫃碼頭嗰邊呢，無可奈何地係會遠咗好多嘅嚇，因為係咯，就係遠咗好多嘅。咁但係係咯，今日就，但係我又唔 sure 啦，即係有陣時候呢，最尷尬就係你同人講。今日可以改行其他路咁樣，因為有渣打馬拉松可以避開塞車喎。如果行貨櫃碼頭嗰邊，但係最後行貨櫃碼頭嗰邊都係勁塞嘅話，你點同客人交代先？咁我都唔敢貿然咁樣講啦，係啦。咁我都係跟翻導航上面所顯示嘅路線先啦，暫時。不過我發覺呢度唔對路啊，前面個車龍冇理由咁慢嘅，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唔對路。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呢落下邊啦。呢一個位，我哋喺呢度靠右手邊咁樣轉入塘尾道，然之後渡船街咁樣行啦。因為我真係覺得嗰個車流動嘅嗰個速度係真係太過慢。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喺塘尾道咁樣直行啦，然之後前面渡船街啦，呢段好通喎。最後發覺原來去尖沙咀係好通嘅，你見到勁多車，尤其是勁多巴士係喺加士居道天橋嗰度，我諗嗰啲係過海巴士同埋一啲過海嘅車呢，就佢焗住就要咁樣喺度塞呢個加士居道天橋去紅隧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原來去尖沙咀嘅話呢，係可以避開咗呢一段嘅塞車嘅，就係落橋咁樣嚇。好啦，咁而家呢，終於就嚟到尖沙咀啦，堪富利士道即係海防道直去呢，就係堪富利士道啦。好啦，我哋再過埋呢個路口，咁然後呢，喺呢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我哋就繼續揾客啦。入咗嚟寶勒巷就冇客嘅，然後我哋周圍再睇睇啦。好，咁啊呢啲位都係冇客嘅，呢啲位當然都係冇客嘅。好啦，本身呢，我就諗住冇客啊嘛，向東九龍嗰邊去行啦，但又發覺去東九龍嗰邊咧，好似唔太 work 噶，諗住呢個位轉落去啦，發覺喂勁塞車，原來呢啲塞車都係即係俾紅隧嗰邊嗰啲車卡住咗啦。你睇下紅隧嗰邊嘅塞車，哇！你睇下個車流一路呢係去到嚟呢一個位喎，去到亞皆老街啊嘅呢一個位喎，
係好少可個塞車係去到咁遠。講緊係平日嘅繁忙時間都唔會嚟到呢個位，通常去到愛民村嗰邊啦。咁但係今次係仲遠過愛民村喎，個塞車一路去到頭先嗰條天橋，咁所以我覺得係好誇張今日嘅塞車。咁你將即係西隧嘅車全部嚟咗紅隧，就係有個咁樣嘅效果啦嚇。好啦，同時間其實都將一啲東隧嘅車係引咗嚟紅隧嘅，因為你東隧頭先啦，你見唔見到啊？就係唔可以去翻即係銅鑼灣啊、中環嗰個方向咯，只可以去東區嘅方向。如果有啲車可能都會因為咁樣去改行其他路線啦，或者行咗紅隧咁樣咯。所以即係今日嗰個如果要過海嘅話就係好麻煩嘅。但我而家接咗個過海期喎，廣播道去港島香格里拉，咁我就唔會彈頭先嗰個路線㗎啦，即係公主道嗰條路線。哇，勁塞車點行啊，大佬係咪先？個塞車一路去到亞皆老街個位，哇，起碼塞你半個鐘嗰度。所以呢，我就改行咗其他路線啦，就係行走呢一個馬頭圍道過去嘅。咁相較之下呢，我覺得呢一邊呢就應該會少車啲嘅，但應該都會塞車㗎啦，但就會少啲咯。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一直行走呢一個漆咸道啦，係啦。咁然後我哋呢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咧開始排隊㗎啦，咁我哋繼續咁樣排下咯。咁當然啦，有啲車就會行左邊第二條線呢，就去喺前面插入嚟啦。不過我就唔會咁樣做嘅嚇，係啦，我就乖乖地排隊啦。我呢啲係啦，好，我哋呢繼續咁樣行。咁我發覺咧呢一邊呢好似真係通順啲嘅。好啦，然後呢，我哋就轉咗入嚟紅隧口，咁然後呢，我哋就再一路咁樣直行，咁見到呢，有啲西隧嘅巴士都喺度啊。好啦，咁然後我哋再一路咁樣直去，好啦，咁我發覺呢，頭先我咪讓咗架巴士，咁佢就入咗去巴士專線嗰邊去行嘅，行咗即係紅隧嗰個轉車站嗰邊去行，但好似佢唔行嗰個位仲快，佢直行出邊呢一個位好似仲快。係啦，頭先發覺。不過頭先呢，其實係淨係塞入紅隧口嗰段咯。頭先其實進入紅隧，其實我都覺得尚算暢通。好啦，咁而家呢，就嚟咗港島呢一邊啦，咁啊終於可以行得快少少啦。然後呢，我哋去呢個港島香格里拉，所以呢，我哋就喺呢一度再轉上去。咁呢度呢，就一路靠最左手邊嘅線，然後直上，之後呢，呢度呢，就可以轉翻入去香格里拉嘅酒店入邊啦。好啦，我哋喺呢個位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呢，啲職員就同我講話有客接喎，不過我話 sorry 啊，我已經接咗下個客啦，唔好意思。之後佢就話：今日有冇咁多客啊？咁其實今日真係有咁多客嘅，因為可能佢係之前都有幾架的士就話已經接咗客啦，因為今日真係客接客嘅，同埋呢啲喺 Uber 上面呢啲加成呢都多㗎喎，譬如呢一個行程呢，加成完啦。就係麥當勞道喎，去太平山普慶坊喎，110幾蚊喎，平時一定唔係呢啲價錢啦嚇。咁但係今日呢，就係因為有封路啊，而且即係比較缺車啦，咁所以呢，就啲加成比較多啲啦。呢啲港島區內短途行程呢，都有百幾蚊啊。其實今日好多呢啲睇落好短嘅行程，其實都有百幾蚊嘅。所以你話最後其實呢個封路呢個沙灘馬拉松，對我嚟講咧，對我今日咧，可能我好彩啦，或者係反而係仲好啲添啊，個生意額係比平時仲好。係啦，咁而家咧嚟到呢一個位，我哋去普慶坊啊嘛，呢度轉左，然後咧我哋就再喺前面咧就轉右，然之後咧再一路咁樣上山，嚟到呢一個位落客。本身咧我就諗住咧就去個廁所嘅，上去上邊嘅呢一個位，但係咧
呢就突然間接到個客就喺呢個荷里活道啊，咁所以呢，而家就去接埋客先啦。其實唔知大家有冇發覺今日好似冇乜去廁所咁樣，好似又真係啊，因為可能真係都幾旺下嘅，今日係客接客客接客咁樣，所以就冇去咯嚇。係啦，咁而家呢，就喺荷里活道，我哋咁樣一路直去嘅。咁我哋呢個行程呢，就係好嘅行程嚟嘅喎，去將軍澳嘅喎嚇，由港島去將軍澳，咁一定係好啦，而且仲有加成喎。咁呢個行程都係唔塞車之餘，仲有加成，咁啊實在係非常之好啦。咁呢個去將軍澳嘅行程啦，5年隧道費呢已經大概有200蚊左右嘅車費啊。咁平時應該都做唔到呢個價錢嘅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過咗嚟呢一個位，我哋一路咁樣直去上呢一個嘅東區走廊，係啦。咁而家東區走廊呢一段呢，就行得啦，行得返咯 OK， 係啦。咁然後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呢，可以進入返東隧，係啦。咁而家逐步呢啲道路都開始解封啦。否則嘅話，如果好似頭先咁樣仲係封晒嘅時候呢，咁又有排行㗎啦呢個行程。好啦，咁而家呢，就嚟到呢一個位，我哋就行返呢一個將南隧道啦，但係就唔使行跨灣大橋嘅，淨係行將南隧道嘅啫。咁一陣呢，喺將南隧道一出嚟左邊第一個出口呢，我哋就離開。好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呢，就靠返右手邊嘅行車線，咁然後我哋呢，再喺呢個位右轉，之後呢，再右轉嘅係，好啦，咁然後我哋呢，就抵達咗呢個將軍澳嘅區域㗎啦。好，咁之後呢，喺南塘澳嗰位落完客啦，然後再接到下一個客啊，下一個客呢，就喺呢個 Monterey 嗰度啊，即係將軍澳嘅 Donkey 嗰度啊。好啦，我哋呢喺呢度右轉，然之後呢喺 Monterey 呢度呢，就上客啦，由 Monterey 去西九龍站嘅，咁呢個行程應該都唔會受到封路措施嘅影響啊。好啦，咁我哋呢而家呢就喺前邊呢係右轉，就會去返呢一個將軍澳道，就上返呢個將軍澳隧道，然後我哋就會行返呢個觀塘繞道、中九龍繞道咁樣去西九龍站嘅。因為而家中九龍繞道呢係可以直出去西九龍站咁滯嘅，所以呢，就呢個一定係行中九龍繞道噶啦。好啦，咁我哋呢首先行呢一段嘅將軍澳隧道先啦。好啦，然後呢，我哋一路咁樣落斜，然後我哋呢就直駁呢一個嘅觀塘繞道啦。咁我哋都冇需要 cut 線噶啦，一直行走呢一個慢線呢，就已經可以噶啦。然後我哋呢就落返去呢一段嘅啟福道啦。咁另外我想講呢，今次呢個客人又同我講話，佢自己係有啲趕時間，問我可唔可以盡量快俾佢，我都話可以嘅，盡量啦。不過交通情況呢啲好難講嘅，咁但係能夠俾油嘅位我都俾下油啦。不過喺中九龍繞道呢一度呢，你見到行走係中線㗎啦，但係呢嗰啲車其實你知唔知行緊幾多啊？我都有睇下個速度計啊，咁原來我哋咧都係行緊50幾嘅就全段。我諗取決就係可能頭先見面都有架貨車行得勁慢，貨 van 咁，其實我諗佢係唔熟路啊，所以行得勁慢咯。好啦，咁而家呢就嚟咗呢一個位啦，發覺入西九龍站係勁塞車啊。咁但我呢個客人又趕時間喎，佢話咁我話如果你想嘅話呢度落，然之後你行呢度過行都行到過去嘅咁樣，之後呢，最後佢就決定呢度落行過去咯。如果唔係，我都唔知要塞幾耐先入到去啊嚇。好啦，咁之後呢，嚟到呢個位，接到下一個客啦，就係個港景匯啊。
咁而家咧又過去呢一個港景匯先啦，就喺呢一個廣東道啊。咁呢個我諗係相信係早間我哋揸的士嚟講咧，少數有機會上到客嘅位咧，喺尖沙咀呢一帶嚟講啊，因為係咯，零零舍舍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咁樣嘅比較新嘅住宅喺度啦嚇。其實呢啲位都唔係啲咩住宅區啦，你見到左右兩邊嚇都係啲商業用途為主嘅，但係零零舍舍就係喺港景匯咧就係咁樣咯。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由港景匯啊接到個客咧去牛津道啊。咁呢個咧係一個 Uber Taxi 嘅行程嚟嘅，都係咁。其實今日好多都係一啲 Uber Taxi 嘅行程嚟㗎啦。其實我諗嗰啲按標收費嘅行程應該係比較少司機會去接啦，或者係啲客都未必 call 到車，因為你按標收費係冇加成㗎嘛，但係你 Uber Taxi 有加成啦。而今日啲加成係好多嘅嚇，閒閒地都可能加你60蚊咁樣，咁所以我諗今日係啲客係要靠 call Uber Taxi 先 call 到車啦。咁呢個都係 Uber Taxi 嘅行程啦。咁就我哋咧就可以即係呢個我咁樣行法去牛津道咧係會遠少少嘅，但係即係個客人都係俾一樣嘅錢啦。咁但係咁樣行會快啲嘅。今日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度咧牛津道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咧，我諗住去翻九龍城嗰邊嘅。好啦，咁我哋一路咁樣直去先啦，然後咧我哋再都係一路咁樣直行嘅。好，咁然後我哋咧再喺呢一個位咧就突然間上到客喎嚇，所以話咧冇客嘅時候咧，一定要靠住條路嘅左手邊咧，就會無啦啦有客噶啦。縱使前面有啲塞啦，你都唔好話抽去中線或者咩咧，盡量靠條路嘅左手邊。呢個真係的士嘅法則嚟嘅，想上客你一定靠左。好啦，衙前圍道就去呢一個廣林苑啊。咁而家咧就過去先啦。咁呢個行程行大老山隧道咧，就已經係最直接嘅路線嚟㗎啦。大老山一出嚟咧，就已經係廣林苑啦。咁本身可能個客人係驚我唔知邊度係廣林苑啦，佢就話喺帝寶城附近咁樣。真係我唔知喎，但係我本身都知邊度廣林苑啊，亦都知邊度廣源村，亦都知邊度帝寶城嘅。但我感覺好似廣林苑啊，或者你講廣源村啊，個熟悉度係會高過帝寶城咯。可能啲住喺啲外區嘅人啦，或者啲唔係好熟沙田區嘅的士司機，可能都會知廣源村喺邊，但佢哋都未必知帝寶城喺邊啩。我諗下，係啦，咁就係因為我有朋友住帝寶城，所以我一定知嘅嚇。好啦，咁然後帝寶城有啲嘢可以講啦。咁全港應該係全港第一個採用電動居民巴士嘅屋苑啦。喺20幾年前已經用緊啲電動居民巴士，不過最後就改用翻柴油嘅居民巴士算啦。但係佢哋係當初係有一個咁嘅標榜咯，啲關於環保啊、綠色交通嘅標榜咯，係 sell 呢個樓盤嘅時候。好啦，咁哇揸咗咁耐，今日真係〜冇去過廁所啊，所以而家真係要去個廁所啦。但我覺得都誇張。其實我係朝頭早5點半開工啦，去到2點半先去咗第一個廁所。咁即係隔咗幾耐啊？9個鐘？唔係啊嘛嚇？不過我中間係冇飲水添嘅，甚至乎，所以我一路揸咁樣，因為真係今日有客啊嘛，咪一路做咯嚇。好啦，同時間咧，頭先喺帝寶城嗰個71咧買咗個午餐食啦，咁一邊排隊一邊食啦嚇。今日亦都係冇停低架車咁樣食嘢啊嚇，因為有客啊嘛，有客做埋佢啦嚇。好啦，咁喺度一邊排一邊食，咁我本身都對呢排呢條隊係冇抱予厚望㗎啦。而家喺下午2點幾，你唔係 expect 喺廣源村呢條隊會喐得好快啊嘛？應該就唔會嘅。咁我係諗住停埋一邊，如果真係排到上到客嘅話，咪上咯。排唔到嘅，我覺得唔值得再排落去嘅。咁我食完個午餐呢，我就走啦。好，行得唔使排啦，呢度有排啊，因為我試下啲其他地方啦。廣源村我自己就
對佢嗰個信心都唔太大啊。諗住咧就試下上去水泉澳嗰邊啦。我感覺水泉澳嗰邊有機會會有客嘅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上返去呢一個水泉澳街。咁我哋上到山頂再碌落嚟啦，係冇客嘅，暫時都。咁一路呢，落到去下邊呢一個位，有客啦，由水泉澳街出返去九龍，好嘅嚇。水泉澳街去蒲崗村道，咁我亦都有睇過啦。原來呢，行獅子山隧道應該係會短啲嘅，所以我哋行獅子山隧道啦。行大老山你反而係長啲，而且仲俾啲貴啲嘅隧道費添嘅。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咁樣轉左再轉左，咁就可以上返去獅子山隧道嘅公路㗎啦。好，咁而家去到呢個鐘數呢，應該即係無論喺港島啦、喺九龍啦，所有嘅封路措施都應該解除咗㗎啦。咁而家應該就唔會話好似出現今朝嗰種嘅塞車嘅情況啦，但同時間亦都唔會話出現好似今朝或者今日晏晝嗰種好多加成嘅情況啦。咁而家已經冇㗎啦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繼續呢咁樣行走呢個獅子山隧道啦，出返嚟就行呢個龍翔道啦，都唔需要 cut 線㗎啦，提早入定呢條慢線先啦。我哋過咗呢一個位之後呢，就會 cut 去左手邊就上返呢個蒲崗村道，然後過咗呢個位之後停埋一邊落客，落完客之後呢，我哋就繼續去揾客啦。然後我就諗住呢一路行呢個蒲崗村道，睇下呢一個 Uber 上邊呢會唔會派到啲客人俾我啦，但就係冇嘅，而街客亦都係冇啦。咁我哋而家呢，一路咁樣落返山先咯。咁而家呢，就會經歷返一段比較漫長啲嘅揾客時段啦，因為真係冇客。好啦，咁呢啲位我又諗住呢，就經返舊嘅清水灣道，然之後呢，再可能轉入去豐盛街嗰邊去睇睇啦。好啦，不過見到有啲的士呢已經係冇客咁樣離開，咁我就轉入嚟彩輝村呢邊呢，都係上唔到客噶啦。咁我就諗住上去安達臣道石礦場嗰一邊啦，係啦，所以兜個圈睇睇個環境啦，同埋唔知有冇機會能夠上到客呢。嚇。咁啊，再睇睇啦。我哋而家呢，就呢度轉右，然之後呢，就可以嚟到呢一個位置，我哋就轉上去上邊。咁我哋呢，嚟返呢一個位置，咁啊都冇嘅，冇話特別揾客嘅，純粹兜嚟兜去啦。但發覺而家呢，都係有啲的士會上咗嚟呢度啦，可能而家陸續有啲地方入伙啦，亦都有啲居民啊上嚟視察下佢哋未來嘅屋企咁樣啦，所以而家呢個位呢，係越嚟越多人會上嚟啦，多咗的士會上嚟啦咁樣，而且啲巴士又多咗啦，譬如68號線、九巴68號線啦，咁呢條安達臣道專線延長咗個服務時間啦，咁而且我見到前面嗰條19號線啊，即係由鑽石山站上嚟嘅嗰架巴士呢，又係勁多人嘅喎，縱使今日係星期日啦，咁啊〜所以而家呢一個位都有啲的士會上嚟，亦都有好多巴士會上嚟，亦都見到條路係多咗人啦。啲燈位等耐咗啦，我記得以前呢啲燈位係好快就可以轉燈嘅，而家等耐咗啲啦。好啦，咁啊兜嚟兜去，咁最後呢，喺呢一度突然間有客喎，就由呢度安漁道呢，就上客去順天村。咁一上客嘅時候，個客就問我會唔會好遠㗎？去順天村，我諗佢都係關心會唔會搭到好貴。咁但係其實唔係好遠嘅啫，其實大概3公里左右啦。咁應該40零蚊呢都去到。好啦，咁我哋呢首先就落返嚟呢一個位啦，然後呢，我哋就一路行住呢條行車線呢就可以㗎啦，因為一陣呢，我哋就會係右轉啊，
進入去順天嗰邊嘅。好啦，然之後呢度轉左，咁我哋已經抵達咗順天村啦，一個好快就完成到嘅行程啊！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再繼續喺度揾客啦。不過，哇，晏晝3點幾喺即係順天呢一邊，我都唔覺得有咩機會呢係會上到客嘅嚇。咁通常呢啲鐘數呢，係要去啲大商場咁嘅 APM 啊呢啲咁樣先能夠上到客啦。不過呢度去 APM 又太遠啦，要用好多時間過去，去到又未必上到客，咁樣就費時失事啦。最後突然間呢度呢就接到個客喎，就喺佐敦谷公園喎嚇。咁其實星期日呢，其中一個嘅客源可能都係呢啲咁嘅公園啦，有啲公園客。好，咁而家呢，我哋就喺呢一度呢，就上客。由佐敦谷公園咧去黃埔花園啊，而呢一個行程亦都係今日最後一個嘅行程嚟嘅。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喺呢個位轉落嚟，然後呢，我哋就一路咁樣直落去啦，直落呢一個清水灣道啦。之後我哋呢就會喺前邊呢，就係右轉啦，咁啊進入翻嚟呢一個嘅位置。好，然後呢，我哋就係行翻呢個太子道、馬頭圍道、漆咸道咁樣轉翻入去蕪湖街，咁然之後呢，再去翻黃埔花園嗰邊啦。咁呢個行程應該都通順嘅，唔會好受，即係應該就唔會塞車㗎嚇。係啦。好，咁我哋呢一路咁樣直行先啦。首先，好，咁然後呢都係一路咁樣直去嘅。而家呢就嚟到漆咸道啦。咁一陣呢有位嘅話呢，就靠翻左手邊，咁然之後呢就提早入定線啦。呢個位呢就轉左嚟翻呢個蕪湖街。咁我哋呢再一路咁樣直去啦。然後呢，呢一個位都係直去嘅，直去咁啊過埋下一個路口呢，我哋先再左轉嘅，咁就再去返客人要落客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好，喺度落完客之後呢，就入氣交間啦。咁今日就我覺得係都好玩嘅，因為有封路措施啦，令到要改路啦，令到啲行程係更加有挑戰性啦。而今日其實生意額亦都比平時係更加多啦，咁都係好事嚟嘅。唔知大家又睇得開唔開心呢？好啦，今集去到呢度係咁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